呢度呢係海達邨200幾車，2到3人公屋單位啦。睇返我哋2到3人想要間2個獨立空間，係點樣去揀嘅 ？OK， 睇返我哋入門口位置啦。嚟到呢邊呢，係一間細房嘅，細房入邊呢3尺地台床啦，側邊呢貼住個45度角呢，有個細細地嘅儲物櫃啦，床頭衣櫃啦。係啦，咁入邊都有好多儲物空間啦。出邊呢用翻趟門，側邊呢都擺一個細細地嘅儲物櫃啦、矮櫃啦。而呢度呢就擺沙發嘅，對面就電視櫃啦。咁電視櫃呢中間做咗2格玻璃門板，咁入邊呢可以擺放啲公仔啊、飾品啦。咁呢度呢做少少格柵係啦，去襯反成個電視櫃嘅。咁入邊靠窗嘅位置啦，主人房呢出邊係做咗一個細細地嘅儲物櫃啦，入邊呢先至係衣櫃嚟嘅。咁我哋做油壓床，係啦，都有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嘅。為咗保留呢個光線，咁我哋呢係做一隻雙趟嘅玻璃門啦。係啦，咁下邊呢都有少少儲物嘅空間。睇返我哋廚房位置，入邊就做一個 L 型地櫃同埋吊櫃啦。咁我哋地櫃呢喺呢度做咗個高低級嘅，上高呢做埋個鋁構天花啦。我哋入門口位置啦，咁上高呢仲有個吊櫃。咁我哋洗手間位置，我哋喺靠窗呢邊做咗個鏡櫃組合櫃啦，洗手盆啦，出邊 PD 門啦。咁我哋地磚呢，就鋪咗呢一隻600×600灰色石紋磚啦，牆身呢係用咗白色嘅。OK， 咁我呢個單位呢，細細地，耗時2個月就完工啦。我哋呢隔籬仲有一個單位做緊嘅。如果想要做裝修，想要做家私，記得搵我哋啦。